玲。你好啊！大家好，我係安。香港土生土長嘅港泰混血女星鄺玲玲，因為 GL 泰劇同拍檔昂喺全球爆紅。喺今年30歲正嘅生日，玲玲選擇同拍檔嚟到香港開粉絲見面會，孖住同樣都係5月壽星嘅昂一齊慶生。粉絲除咗喺見面會場內準備大型嘅慶生佈置，亦喺香港鬧市嘅戶外大型 LED 度落祝賀廣告。兩位仲有親自去打卡多謝粉絲，而玲玲亦去咗一個好特別嘅地方祈福啊！見玲玲好似頭先都去咗黃大仙拜神。係啊，我去咗黃大仙拜神，因為嗰度其實係我最初我媽咪大肚嘅時候去祈求有一個健康嘅 BB， 咁今次就特登30歲啦，翻嚟就感謝觀音菩薩係咯，一路喺度保護住我。你今日係生日正日啦，咁其實今日嚟生日正日見到啲香港嘅 fans 咧，有啲咩感受？佢哋專程幫我安排咗喺香港呢度搞咗場粉絲見面會啦。其實我覺得係一件非常對於我嚟講係非常一件幸運同埋開心嘅事情，係啦，因為可以同我愛惜嘅人一齊度過30歲嘅生日。So your birthday also in May. So how will you celebrate your birthday? So actually, I don't really care of the special day much. So Really? I don't know. Simple dinner with my family, with my loved ones, that enough. 一班粉絲亦喺見面會度準備生日驚喜送俾玲玲，邀請到玲玲其中一位偶像 Man 姐佘詩曼拍片送祝賀，阿佘仲唱埋泰文生日歌添啊！Hello， 玲玲，我咧就收到你 fans club 嘅 email， 邀請我錄一個 birthday greeting 俾你。咁我知道咧你好喜歡我嘅，咁我都好中意你噶。我知道你就係生日啦，咁係應該係今日咯，咁我就送一份禮物俾你啦。俾個 key 嚟。蜀山玩 good， 蜀山玩 good。蜀山玩 good， 蜀山玩 good，Happy birthday！ 嗱，如果你下次去香港咧，你就打俾我，約我一齊去食燒鵝奶。多謝佘詩曼小姐。作為玲玲嘅閨蜜，昂點會冇表示呢？阿昂之前一日喺澳門搞活動嘅時候，同粉絲裝飾咗個蛋糕送俾玲玲，仲擠咗個大心，搞到玲玲相當感動啊！